年農曆2月份咧，火勢就開始慢慢旺你上嚟噶啦。12生肖嘅運程咧，亦都會有升有跌嘅。咁啊，屬羊咧，屬虎屬狗啊，佢哋咧就生肖咧就會有貴人嘅助力好強嘅。咁啊，財運事業都幾好噶。但係咧，屬馬屬鼠咧就需要謹慎咁樣求穩求轉運嘅。所以咧，記住做乜嘢都唔好咁衝動啦。我哋講講屬鼠嘅朋友咧，喺農曆2月份，沖太歲嘅影響咧開始減弱咗少少啦。出行咧會有少少阻礙，但係貴人咧會幫助你嘅。2月份咧喺屋企係幾好噶，理財嘅準備，咁同埋咧唔好衝動消費。屬牛嘅朋友仔，害太歲咧都係慢慢咁樣影響少咗嘅。職場嘅穩定性啊，令到你嘅收入增加。嗱，注意下你嘅腸胃仔啊，因為咧今個月咧好容易咧食滯咗噶。咁啊，另外咧其他做緊工作嘅你要記住加把勁，加速去發展今個月，唔好怠慢。屬虎嘅小朋友、大朋友、中朋友、老朋友、亂朋友，三合太歲啊，繼續係咁好旺嘅。事業咧開始好順利，好順利，咁好多合約嘅嘢咧，你都可以選擇喺呢個月咧去簽署嘅。咁啊，2月咧，你嘅行動力係好勁噶，而你嘅行動力咧，亦都帶嚟你好多嘅財富嘅。喺度屬兔啊，嗱，破太歲咧就需要改善下人際關係嘅，多啲同身邊嘅同事啊、屋企人咧溝通，化解啲摩擦。咁你嘅感情運咧，今個月咧係會有啲小桃花咯，可以留意下身邊嘅人啊。屬龍嘅朋友，吉星咧就會庇佑你啦，名利雙收。你好適合做長線嘅投資，而且你今個月咧貴人嘅助力係好明顯嘅。蛇嘅朋友，嗱，今個月比較大壓力啊，咁要諗辦法去舒緩下嘅。咁啊，天財咧你會有啲小收穫嘅。嗱，感情咧你就要好咁俾啲耐性自己。咁啊，理財方面咧今個月係保守為上嘅。